紹下跟住落嚟呢三隊，點解咧？係啦，啱啱咧新鮮滾熱辣啦！喺上星期嘅6裏面，佢哋咧去參加咗有個叫做躍星杯，佢哋咧就喺小學組嘅裏邊咧係得到銀獎嘅，同埋第一次比賽嘅喎，咁所以咧佢哋嘅成績已經好好嘅啦喎，不如我哋請佢出嚟先好唔好啊？係，我哋請佢出嚟先，係啦。好，咁不如介紹下，因為我知道你哋咧陣間要 stand by 嘅係咪啊？係啦，咁不如介紹下先啦。今年幾歲啊？8歲就你。幾歲啊？7歲。你咧？你仲有7歲。咦？你好似1年班啊？你咧？你咧？嗱，我哋呢度的人1、2、3㗎，係啦。咁咧，所以咧，佢哋咧有唔同嘅歲數咧，佢一齊去夾跳舞咧，其實都有啲困難，因為唔同嘅歲數都會接收能力都會有唔同。但係佢哋咧好有團體精神㗎，一齊咧去鍛鍊，能夠攞得更多獎項。不如我哋交個台俾你哋 stand by 下先好唔好啊？
我聽唔到音樂係咪啊？係，我有咩幫到你？哦，得聲嘅時候，好，我哋再多次好唔好啊？我哋技術有問題，係啦，好。
可以喺2027年代表香港去台灣比賽。係啦，咁咧同埋咧佢哋咧喺上次咧喺拍咗個 MV 咧係點擊率咧係破咗我哋咁多班嘅紀錄㗎，係攞咗782次嘅人去睇㗎嚇，所以我哋俾掌聲我哋呢班，佢哋自己介紹我哋請佢出台先好唔好啊？我有鬧你哋咩？我冇啊，我好善良嘅喎。咁你哋中唔中意我啊？你咧？有幾中意啊？好中意，聽唔聽到？好中意我㗎。雖然我鬧，但係好中意我㗎。點解我會鬧你哋嘅？因為想你哋做咩啊？好，所以你哋咪攞到咩啊？係啦，所以我哋嚟緊咧出去更多嘅舞台裏邊，我
我哋要點樣啊？懶惰嚇？好係咪啊？好，不如咧嗱，冇嘥啊！不如俾你介紹下自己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呢個好好笑路㗎，由頭笑到落尾㗎。不過我首歌唔笑㗎，但係佢由頭笑到落尾喎。你叫咩名啊？黃海千。係咪一人聽你幾多歲先啊？7、8歲。7定8啊？7、8歲啊？OK， 好，跟住咧。今年8歲。8歲，你咧？2000年，我今年7歲。7歲，你咧？林子華，我今年7歲。喂，你哋老實啲好喎。喂，你哋真係老實啲好喎，我幫你報比賽喎，即係葵芳咁樣喎，你哋嚇老實啲喎，話8歲4捨5入即係幾多歲啊？8歲過。喂，4捨5入原來7歲，其實係8歲嘅喎嗱，即係咧你參加港姐咧，你哋真係嚇大件事喎啊！咁即係話你哋係全部都係幾年班啊？2年班，2年班就已經咁好嘅成績，係咪要值得俾好多掌聲佢哋先？係啊，因為佢哋真係每一日都俾我鞭策，日日都俾我再嚟過，再嚟過，再嚟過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咁所以嚟緊接唔接受到挑戰先？接唔接受挑戰？接受，好，咁咧，最後不如我哋請翻所有嘅同學仔出嚟先，好唔好啊？Hello， 同學仔們，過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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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！Hello， 呢度，呢度，呢度，係啦，係。好，我哋一齊入嚟先，係啦，係，仲有冇啊？仲有冇啊？仲有冇？有冇同學仔咧？好，係啦，我哋請啲同學仔翻返入嚟先，係啦，咦，咁型仔喺呢度啦，你咁型仔唔好 support 呢度咧，係好，仲有冇啊？咦，行開晒啦已經，係咪縮緊皮啊？搖舞台嘅同學仔唔好縮平住喎，過嚟影下相先喎，係啦，買禮物買俾我，等等先喎，係啦，仲有冇？仲有冇？仲有冇？係，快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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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係啦，仲有冇啊？仲有冇啊？有冇 shop 緊屏嘅嘢同學仔啊？媽咪唔好 shop 屏住喎，點埋張相先喎。哦，好，咁啊，不如咁啦，我哋再嚟一張相好唔好啊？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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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揸張先。好，不如我哋又請婉婉老師一齊嚟啦，係啦。好，我哋今次咧，我哋一齊望住，俾個 number 1嘅 good 嘅你自己好唔好啊？好，預備1、2、3 good 嘅，俾個 good 我哋先，你手指出嚟先 ，good 嘅，係邊度邊度邊度？係有冇相機啊？相機呢度1號2號，影得我哋靚啲喎，影得我哋老師靚啲先得㗎，你哋要係咁好啦，咁我都請各位家長，可唔可以俾掌聲我哋啲導師先？係啦，佢哋今日都好好，俾掌聲我先。我都講到好多嘢啊，係嘛？講到我自己都唔知講乜鬼先。好，咁我哋咧要舞台交舞舞蹈中心嘅表演咧就已經圓滿結束啦。希望大家有一個愉快嘅生活，再見，拜拜。我哋隔離睇乜？開始有乜嘅啫？